最後一個禮拜，懇請大家為咗香港，為咗我哋自己努力拉票。喺節目今日呢一個造勢大會結束之前，我要講幾句説話，就係毓民承諾過你，今日我哋燒蘋果。好，但係我哋喺呢度燒蘋果 ，OK？我哋唔會將軍澳，我哋唔會將軍澳。